我自己本身是一个很喜欢跟人家分享的人，很喜欢将所有好的东西去跟我最亲近最好的朋友去分享，这个是我自己一个性格可以这样讲。所以呢我自己去创立这个佳记呢，也都是想将最好的产品呢送给大家，因为人与人之间呢就是相遇就是一个缘分来的，所以分享食物分享爱这个是我们的佳记的精神。世界各地都有不同的美食，为什么佳记偏偏将马来西亚的榴莲和中国的蛋卷结合呢？本身我自己就很喜欢吃榴莲，也很喜欢吃蛋卷，我又这么巧合我自己有朋友呢，他自己是做饼家，做了很多年的经验，我跟他讲了这个我自己的想法，他就想着就将蛋卷和那个榴莲呢是 mix 了在一起，就自己去做一个榴莲蛋卷出来啦。咁我也都同我个朋友呢个理念好接近好相似，将马来西亚所有嗰啲有特色嘅有风味嘅嘢呢推出呢个市场啦。咁我哋佳记嘅王牌係榴莲蛋卷，猫山王榴莲蛋卷，同埋呢嗰个雪糕曲奇嘅 ice cream cookies。咁仲有就係咖喱啦，我哋所以将呢啲元素呢融合咗喺个蛋卷入面，咁我哋就会有除咗有猫山王榴莲蛋卷之外，仲有呢咖喱蛋卷啦、咖啡蛋卷啦，同埋肉骨茶个蛋卷，有唔同嗰个马来西亚个风味个蛋卷出嚟啦。佳记能够做出好嘅榴莲蛋卷，背后一定有好出色同成熟嘅技术。陈女士，不如为观众透露一下佳记做蛋卷嘅秘密啦。咁咧，我哋喺製作過程嗰度咧，就將嗰個榴蓮肉咧，就係同埋嗰個雞蛋卷咧混合埋一齊咧，係烘到好乾。咁我哋咧用咗嗰個粘米粉去製造我哋嘅蛋卷，同埋咧用新鮮雞蛋去製造個蛋卷，嗰個口感係好香脆嘅。我哋由於冇咗防腐劑，冇咗添加劑，你焗到佢好香脆、好乾脆嘅情況下咧，先可以保持到佢本身嗰個口感同埋嗰個味道喺度咯。同埋我哋用個材料咧，包裝咧亦都係好到位嘅。我哋嗰個材料就係話咧，用最厚個石紙嚟去保存嗰個包裝，咁咧先會令到咧嗰個口感咧就會好好多，同埋個味道唔會走失，唔會流失啊咁樣咯。佳记能夠做到今日嘅成就，一路上總會遇上崎嶇嘅路途。陳女士成立佳记嘅過程中，最困難又係邊件事呢？佳记最艱難嗰時候咧，就係、是。即係開始嘅時候最艱難啦，一定係啦，萬事起頭難啊嘛。而家發展到今日嘅話咧，其實都係好感恩，感恩之餘，即係我有一個好好嘅 partner 嚟喺度幫我啦。咁我哋咧所有嘅研發咧都係我 partner 嗰度去做啦，因為佢有經驗啊嘛。咁本身咧，我哋係做一次出嚟嗰個蛋卷，唔係話一次過推出市場就會成功嘅。我哋都會嘗試咗好多好多好多次，咁我哋係不停咁樣去嘗試啦，咁樣。咁然之後咧，做所有嘅嘢，無論係我哋做佳記，或者甚至乎係做其他任何生意都好啦，甚至乎係做人都好啦。咁我哋本身一定要堅持自己嘅原則啦，同埋要堅持自己嘅信念同埋個理想啦。咁我哋就堅信到一樣嘢，就係只要你係個好好嘅產品，你一定係會成功嘅。只要你堅持做好你每一個步驟。只要你堅持做好你每一樣嘢嘅產品，用心去做，咁我哋嘅佳記就係誠心誠意為你做到最好。佳記成立至今，做到好多出色嘅蛋卷，亦受到好多客人嘅支持。嚟緊佳記又會唔會開發更多與別不同嘅產品，為顧客帶嚟新鮮感呢？我哋佳记嚟紧嘅新嘅动向咧，除咗喺一田百货同埋 Sogo 咧有销售有得卖，又有 Jesco 有得卖啦，咁样我哋自己本身咧亦都系开紧个铺头嘅。咁我哋而家嚟紧个铺头咧就喺太子运动场道荣心大厦个地下铺嗰度，咁希望大家各位朋友多多去支持啦，咁样。而家我哋嚟紧咧亦都会将会新出有一个。餅乾的系列，
個名而家暫時就叫做小冤家。小冤家推出呢一個系列咧，係我既然以同埋我個朋友一個小插曲、一個小情緒嘅一個啟發嚟嘅。咁咧，我發生咗我身邊嘅一個小事情啦。咁我個最好個朋友咧，咁我唔知嘅情況下，佢傷害到佢啦。咁但係咧，佢唔開心又唔同我講啦。後期通過我自己再三問佢嘅情況下咧，咁佢即係同我講啦，咁呢件事就係啟發咗我要做小冤家呢一個產品啦。咁我就覺得人與人之間咧，真係相遇真係一個緣分嚟嘅。好多人會欣賞你嘅優點，好多人會中意你嘅優點，但係真真正正咧係包容你所有嘅缺點嘅人咧，先是值得你最珍惜最珍惜的朋友和家人。咁小冤家帶出呢個系列的話咧，除了你食物的分享，咁仲有另外一樣嘢就是朋友帶俾朋友之間的一個心意啦。咁我哋有一張個心意卡，個心意卡咧嘅正面嗰度咧，我哋會寫字一些文字啦，中英文都有啦。咁另外一面嘅話咧，可以喺心意卡上將你自己嘅心聲寫翻出嚟俾朋友知道。咁我希望就話好嘅由大家分享，唔好嘅都可以大家一齊分享咯。咁唔好嘅咧唔好擺喺心嗰度啊。咁好嘅話咧，大家就好好珍惜大家嘅緣分啦，咁樣咯。佳記嘅形象總係為別人帶出快樂同正面嘅信息。陈女士在业务发展成功的同时，又会考虑怎样回馈社会呢？现在来我们佳记呢会希望可以成立一个慈善基金，因为本质呢我们自己是分享食物分享爱，这个爱呢是包含一个大爱的，譬如好像我们身边那些朋友啊，咁好多嘢有時候需要我哋幫助嘅時候咧，我哋真係有陣時候真係無能為力，同埋咧，我哋其實生活喺香港咧係好幸福嘅，基本上係所有物質上啊，所有嘅嘢咧都可以滿足到。但係咧，我哋全個中國又好啦，甚至乎全世界都好啦，好多真係好肚餓嘅人，都係食唔飽肚嘅人都有好多。咁我哋想將呢一個我哋佳記嘅精神分享出去，希望帶俾佢哋嘅嗰一個好開心的一個生活態度啦，咁樣呢個係我哋最想要去做嘅事咯。目前嚟講。